喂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。我要有身材，又係我 Coach Rocky。今日咧就同大家玩啲新嘢，就係 HKS Air Intake System。哇！咁我哋今日試一試裝會，咁我哋不如裝之前我哋開箱睇一睇。咁我哋去片。開咗箱之後咧，佢貼紙都未用嘅，見到。咁啊，首先呢個係原裝啦，正版啦。原裝 HKS 呢咁嘅冬菇頭啦，我哋平時講啊，一改車改咩啊，梗係換個冬菇啦。咁佢叫做 High Efficiency Air Cleaner System by HKS。咁啊呢個冬菇頭紅色嘅，仲有啲咩咧？佢仲有一條超級人手燒 HKS 嘅批，咁啊已經燒好啦。咁我哋點樣見到呢個係原裝 HKS 咧？咁會見到佢 HKS 個 logo 打咗好似黃金咁打咗喺個號碼喺度，同埋原裝正版好靚嘅。呢啲 intake 係由細變大嘅。咁其實呢個就冬菇頭咯，呢邊就係嗰個入去 engine 嘅位。另外咧就仲有兩條喉啦，咁陣間我哋睇到啦，條喉插邊嘅啦。最後咧佢仲有個叫做隔熱板，裝喺嗰個風格，佢將原裝嘅風格拆咗佢。咁啊睇圖你係見到噶啦，我擺咗幅圖喺度，佢將個原裝風格拆咗呢個擋住個熱嗰啲熱氣啊上嚟嘅原裝，煲安嘅全部都，佢話應該好快裝好。咁最後就係日本嘅說明書啦，即係睇日文啦，係咪？你見到佢每一步驟都話得清楚俾你聽，你基本上唔會錯嘅，你會睇到佢寫得好好，所有嘢都好清楚。咁我哋而家去片。咁啊，上次改咗 K&N 啦，咁今次就要將呢個成個 Air Intake 拆咗，連埋呢條膠喉。咁呢度有幾條膠喉嘅。HKS 個 menu 咧就係寫明咧，就係將呢個插頭擺翻落嗰條不鏽鋼喉嗰度啦。佢已經有個位俾你裝翻落去，咁啊其實係裝唔需要裝螺絲嘅，佢係直接插落去。咁呢啲都冇咗噶啦。咁呢嚿嘢都拆咗，呢條喉就原裝一樣。咁呢個位拆咗之後咧，就鐵板喺下邊裝住。咁啊，咁呢一條喉咧就係唔可以喐佢嘅，就係扮翻喺後邊。呢條喉扮翻喺後邊。連住呢個engine 位，咁呢一個係條喉係要改翻落去佢條批度已經整咗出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做呢啲嘢，首先我要將呢組嘢拆咗先。我拆咗啦，拆咗呢度一粒、兩粒，咁佢呢個就跟住呢個喉一掹就出嚟噶啦。咁唔可以掹住，因為咧我哋將呢一螺絲拆咗，咁呢一個整體嘅正方形咧，就可以成組攞出嚟啦。
果想買影卡就可以揾佢。你公司叫咩名啊 ？Lawbert Luxury Car。今日唔係同佢賣廣告嘅，因為要試車，梗係要揾啲人嚟坐度聽下咩分別。你聽到啊？要聽到啊？呢啲嘈，5000轉，6000。通常 Odyssey 都係2、3千轉，好好地咁揸嚟，但係而家冇咁嘈啊！而家唔嘈啊？踩先嘈啊！感受下 Odyssey 改咗，再加咗個 iDrive Controller，feel 到好大力㗎！而家試下先啊！都唔係好嘈，唔係好誇張啫，冇我條 Titanium 炮咁嘈。而家 Ultimate 7。呢個係6、7千轉喺度，咁你會 feel 到呢架車係有改過，因為而家踩嘅車成架車標前嚟嘅 iDrive Controller， 再加 HKS System 嚇，有冇分別啊？都大力咗嘅，個 torque 大。有咧，成架車佢唔係標前，佢個轉數即刻 kick in 啊！我聽到 VTEC 聲 ，VTEC 嚟咗，聽到 VTEC 聲啊！平時聽唔到啊。咁平時嗰個 VTEC 聲冇咁兩轉，改咗音聽係會聽得明顯好多啊！咁啊，慢慢揸我覺得 OK 嘅。如果你唔着 Ultimate， 唔用個 iDrive 去到轉數大，普通揸靜雞雞冇人知嘅。咁呢一集嘅我要有身材，我係車房仔嘅 HKS Air Intake System 就裝好啦。咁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有冇覺得有咩特別，有咩想問？咁啊，我覺得都接受到嘅。咁如果我覺得太嘈，我都會拆翻佢啦，裝翻個 K&N 啦。咁我哋講到呢度，咁下一集會同你講個 iDrive Controller 就係裝咗啦，未同你哋報點樣嘅裝法。下一集同你哋講，拜拜。